嚟啊！嚇？阿祖堯下個月翻嚟，嗌佢上嚟睇下你啦。上嚟做咩啊？上嚟睇佢啦，好嘛？唔睇啦，佢得閒就嚟啦，得閒就哦，唔嚟啦。係咩？咁使唔使叫佢上嚟睇下你啊？你做咩錄影啊？唔使，使唔使？你有咩同阿振軒講啊？你一同佢講啊，佢喺度冇嚇。冇啊！有冇嘢同你啲孫講啊？黐線嘅我覺得你真係打出嚟嘅啫。啊！打電話嚟啊，衰仔！開緊工啊！星期六賴晒屎，你打俾人？星期六賴屎嘅咩？梗係啦。有幾賴啊？你話燕庭張康權嗰啲都話啦。哇！嗰啲就話唔使做啫，夜晚。阿燕庭到而家都未開翻工添嘛，都未上過嚟啊！上㗎啦，上㗎啦。你個個禮拜出嚟話先玩都唔上嚟。哦，呢個電話冇啊。哦，夠鐘啦。哦，夠鐘啦喎，差唔多啦喎。啊？冇咩走㗎啦喎，老豆。嚇？走啦，冇乜嘢，夠鐘啦。哇！你咁肉先上個手擺到手指你都食嘅？口入邊撩唔到啊，棘住咗嗰嚿肉啊！係咩？記唔記得要咩啊？啊？嗰度有冇同你刷牙？哦，呢度冇。嚇？邊度啦？張床真係。嚇？點解好咁暖嘅？咩暖啊？張床咧好暖咯。啲膠暖係嘛？點啊？黐住隻牙仲？嚇？啊！哇！喺姑娘有冇同你刷牙？你有冇刷牙你自己？佢冇啦，都冇牙刷喺度，刷咩牙？你都成日唔刷牙嘅？水啷啊！頭先咪俾你啊！你又話講擺。啷咗啦，講啊！哦，我話你刷牙㗎就攞啲水啷㗎咋，牙都唔刷牙。差唔多啦，8點啦，走啦。嚇？夠鐘啦，走好啦。啦，慢慢行啦。誒，得閒出去睇下電視啊！嚇？得。有乜嘢叫阿強打個電話俾我啦？嚇？我曉得啦。